大家好，我係 Miss Wong。今日我哋一齊學習下份數除法呢一個課題啊。喺我哋學習份數除法之前，等我哋嚟一齊重溫一下除數嘅意義啦。除數嘅第一個意義就係平均分嘅意思。平均分即係每人所得嘅數量都必定會相同，唔會有人多啲，亦都唔會有人少咗。等我俾個例子大家啦。呢度有2個薄餅，我要分俾5個小朋友，每人所得嘅份數都必定要相同。因為只有2個薄餅，要分俾5個小朋友，所以我哋知道每人所得嘅份量必定少過1整個薄餅。咁所以2就被5個學生去分，所以條橫積就會變成2除以5啦。除號亦都可以寫成一條分線，除號前面嘅2係被除數，我哋就會寫喺分線嘅上邊變成分子。除號後邊嘅5係除數，我哋就會寫成分線下邊做分母，所以個答案就會變成2/5，每個小朋友就會得到2/5個。如果每個小朋友得到2/5個，5個小朋友合返埋一齊，就會變成返2個完整嘅薄餅啦。除法嘅另外一個意義就係包含嘅意思，即係話每幾多個一分，每幾多個為之一組，組埋一齊。又俾個例子大家啦，呢度又係有2個薄餅。今次店員就要將佢每1/8個薄餅分落去一個盒裏邊。咁究竟佢需要幾多個盒先可以裝晒呢2整個薄餅呢？所以2個薄餅要每1/8個分落去一個盒度，我哋條除式就會變成2除以1/8，每1/8為一組。咁我哋先要諗一個薄餅究竟可以分到幾多個1/8呢？我哋只要將個薄餅斬開佢1、2、3、4分4刀咁樣斬開佢，原來就分到8塊1/8咯。一個薄餅就分到8個1/8塊。而家有2個薄餅，所以就變成2乘以8個1/8，變成2乘以8，就會係出現到16個1/8出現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知道，原來個店員係需要16個盒，每一個都裝咗1/8個 pizza 出現。如果16個盒每個係裝住1/8的話，夾返埋一齊又係2整個薄餅啦。我哋溫習完除數嘅意義之後，我哋嚟一齊學習一個新嘅名詞——倒數。乜嘢為之倒數呢？原來將分子同埋分母嘅位置互相對調後嘅數，我哋就稱為倒數。俾個例子大家啦，例如3/4，3本身喺分子嘅位，我哋就將佢放咗喺分母嘅位置；而4本身喺分母嘅位置，我哋就將佢寫為分子嘅位置。所以4/3嘅倒數就變成3/4。4/3係真份數，佢嘅倒數就會變成一個3/4嘅假份數啦。又例如整數28，整數嘅分母永遠都會係1，所以整數28亦都可以寫成1/28。當佢嘅倒數就會變成28擺咗喺分母嘅位置，而1
就會擺咗喺分子嘅位置，所以1/28嘅倒數就會變成28/1啦。跟住落嚟呢，等我哋將份數除法分為4個類別。第一種係整數除以整數，第二種係整數除以份數，第三種係份數除以整數，而最後一種就係份數除分數啦。首先嚟睇下整數除整數先。其實頭先都講過，當如果兩個整數除以整數嘅時候，除號就好似一條分線咁樣，除號前面嘅我哋就會擺喺分線嘅分子上邊，而除號後邊嘅就會擺喺分母嘅位置，即係好似 A 除以 B 就會等於 B 分之 A 啦。俾兩個例子你啦，例如3除以9，我哋就將3喺被除數嘅位就放喺分子嘅位置，而9喺除數嘅位置，我哋就會將佢放喺分母嘅位置，就變成9/3，然後再將9/3約減，變成1/3，就係最終嘅答案啦。如果嗰個係82除以4，前面嗰個大啲，其實都一樣係咁做。82擺做分子嘅位，而分母就係4，咁就會變成一個假份數。將個假份數變返大份數嘅技巧，就會用除式進行。82擺裏邊除以4，得出嚟20嘅雙就會係整數嘅部分，而4就會係分母嘅位置，2餘數就會變成分子，所以個答案係20有2/4。因為4同2都係雙數，所以我哋又要再進行一次約減，變成20有1/2，咁樣先會出到最後嘅答案。認識完整數除整數之後，我哋一齊嚟睇下份數除以整數咯。睇一睇個例子先。當2/3除以4，即係話嗰個蛋糕有2/3件，我要分俾1家4口4個人咯。咁每人所得嘅佔全部嘅幾多分之幾呢？我哋可以睇一睇個圖畫先。一整個長方形，黃色嘅部分就代表2/3件，然之後我再喺2/3裏邊分俾4個人，所以我哋喺第一塊1/3個蛋糕度平分4個人先，然後再喺另外1/3件蛋糕度平分4份。A 就代表第一個人攞到嘅份量， B 就代表第二個人攞到嘅份量， C 同 D 就代表第3同第4個人所攞到嘅份量啦。喺圖畫裏邊，我哋就會見到原來 A、B、C、D 都各自攞到2細嚿嘅蛋糕。咁呢2細嚿大蛋糕其實係成個完整嘅蛋糕分咗12份出嚟，然之後佢哋每人都係攞到2細個，所以個答案就會係佔咗全部嘅12/2。我哋再用除式嚟表示，就會係2/3平均分4份，所以係2/3除以4。原來每個人都係攞緊2/3裏邊嘅1/4，因為我將嗰2/3平均分咗4份，
所以每人所得到嘅份量就會係喺2/3裏邊的1/4，所以條式就會變成2/3的1/4，就會等於2/3乘以1/4。所以我哋可以之後就進行份數乘法，分子乘分子，2乘以1，分母乘分母，3乘以4，就會都等於翻圖畫所表示嘅12/2啦。然後進行約簡，大家分子同埋分母同時除以2，就會得出1/6啦。所以原來我哋知道，當2/3件蛋糕平均分俾4個人，每人所得嘅蛋糕份量就會佔咗全個蛋糕嘅1/6啦。我哋進行份數除法嘅一個小嘅技巧，跟住呢5個步驟，咁就應該唔難去處理㗎啦。第一就係將有大份數嘅份數變成假份數先，然後除好，我哋就會變成乘。同時將除數，即係後邊嗰個，變成佢嘅倒數，上下調轉，分子跌咗落去分母，分母升咗上嚟分子，然後就進行份數乘法。可以的話，就喺條程式嗰度進行埋約簡，最後就會得出最簡嘅答案。學習完整數除整數同埋份數除以整數之後，基本上呢，你哋應該呢對份數除法有基本嘅技巧啦。根據翻嗰5個步驟，相信呢之後做份數或者整數除以一個份數呢，就唔會有難度噶啦。我哋又睇下呢一個例子啦。3又1/2除以4又2/3，兩個都同時係大份數，咁所以第一個步驟就係將大份數轉成假份數先。所以3又1/2變成2/7，除好照寫翻。4又2/3就會變成3/14。第二步就係除好變乘啦，同時間將後邊嗰個除數嘅部分變成佢嘅倒數，上下調轉，分子跌咗落去分母，分母上返嚟分子嘅位置。所以第三步驟就變成2/7乘以14/3，然後進行份數乘法。我哋見到7同埋14，大家都有共同嘅因數7，所以我哋可以將佢一齊約簡。7可以變成1，14約完簡之後就變成2，冇得再約啦。分子同分母就變成1乘以3嘅分子，分母就變成2乘以2等於4。呢一個答案已經係最簡嘅份數，所以最終嘅答案就係4/3啦。今日呢，同大家溫習咗除數嘅意思啦，學習咗乜嘢係倒數啦，同埋最重要嘅份數除法。希望呢段片可以俾大家深入了解下份數除法係點樣去計算。如果對呢個課題仲有啲咩唔了解嘅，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或者你仲有啲咩課題希望我可以深入講解下嘅，都可以留言話我知。想繼續學習唔同嘅數學內容，歡迎 subscribe 我，撳埋個鐘仔啊！拜拜。